啲我諗都轉變當中嘅馬咯，希望搏佢再進咯。其他馬行圈咧就同滿滿行圈對版咧靚嘅，咁另外超群6十係啦，10號馬嘅亮寶咧頭先就上馬咧有啲條扭計嘅，咁另外11啦，挑勇者唞得太耐啦啲馬，出到嚟比較緊張。咁啊，起眼光先啦，潘頓都夾到啲馬嘅，咁啊，一係雷神太保，同滿滿要埋7號超群60。兩步啦，咁不過如果你話即係穩陣啲要做膽，其實阿蘇睇佢哋有一隻反白啊，話關節啊對關節好啊，我都唔敢試都係未贏過呢個路程㗎。呢組你話真係贏過呢個路程差唔多。因為唔平啊，嗰罐咁嘅嘢，冇錯。或者係一招啦。唔係平貴個問題，自己知自己身體嘅問題。我唔敢上頭㗎，咁我覺得佢都叫做演出穩健啲嘅。俾翻我隻。咁啊7號嘅超群60都要買啦，咁啊一對熱門1、2檔。咁啊另外就包埋隻6號嘅亨記啦，同埋4號嘅起眼光睇下會唔會克服到個11檔。暫時就同滿滿都係最型係啊，3.2倍。超群60變翻次滿，佢正多好多嘅呢個路程同滿滿，我又覺得佢大熱門合理啲。超群60點解一路都咁熱？嗰啲粉仲有㗎嗰啲粉。好，咁啊英文台 Jenny 啦揀咗9號嘅珊珊4、3號萬眾開心、6號亨奇同埋5號同滿滿。食飽啊！